大家好，我哋今日嚟睇下 Train Sim 7嘅線路圖，仲有個線路嘅走向。首先，我哋睇下第一條英國鐵路嘅線路圖，佢叫做 Airedale and Wharfedale Network Leeds and Bradford to Skipton and Ilkley。咁佢呢個線路咧係從 Leeds 出發嘅。佢經過呢個 Crystal Ford 之後咧，就會可以到達Bradford Forster Square。同樣喺 Alperley Bridge 附近一部分咧，佢就分叉到 Ilkley，另外一部分就到 Skipton。咁 Skipton 咧係去 Carlisle 呢個路入邊最後一個有電氣化嘅車站，亦即係話咧可以過咗 Skipton 之後咧，到 Carlisle 包括到 Carnforth 呢一段係冇電氣化噶啦。咁我哋而家睇下佢嗰個線路圖先。嗱，首先咧 Leeds 咧佢有電氣化，佢係1989年就已經完成係電氣化啦。咁佢咧沿住呢個線路行咧，係會經過呢個Shapeley 站嘅。咁 Shapeley 站咧，佢係一個3個人嘅車站，佢係進入 Bradford Forster Square 呢個唯一一條必經嘅一個站點。咁 Bradford Forster Square 亦都係1994年完成咗佢電氣化，佢係倫敦東北鐵路佢嗰個叫做目的地中其中一個。咁同時咧，呢個Skipton 站咧，亦都係倫敦東北鐵路嘅呢個算係可以去到嘅站點。咁 Skipton 咧，佢係有短途嘅算係區域嘅車去 Leeds 嘅。咁佢咧係會用333或者331嘅呢個車，亦即係話呢個 DLC 包含嘅列車就係呢兩個啦。咁但係咧，333咧係需要額外附豪華版先有嘅。咁同時 Ilkley 咧，佢亦都係喺1995年就完成咗佢嘅電氣化啦，已經係嗱佢亦都係有短途定期嘅車去呢個 Leeds 嘅。咁我哋而家睇下第二條線路係呢個叫做Tri-Rail My Army。佢呢條線係咁樣行嘅，我哋亦都係先睇下佢嗰個線路圖先。嗱，佢係從 Miami 呢個 Airport 站出發嘅。跟住佢會經過 Metro North Transfer，但係咧雖然佢有喺 Miami Terminal 旁邊，但係佢係唔會入去嘅，因為 Miami 嗰啲站佢係一個盡頭式嘅車站嚟嘅，佢係冇呢個軌道入去機場嘅，入機場要咁行，但係佢係冇嘅，所以佢只能夠作為一個總站，即係車到咗 Miami 之後就去唔到機場啦。如果去機場要前邊折返，我沿住呢條軌道一直行。咁我就到達Boca Raton 呢個站，佢呢個站係屬於 Tri-Rail 嘅，但係呢一個站係屬於Bright Line 嘅，佢兩個區別嘅。Bright Line 佢有部分車係屬於柴油動車嘅，即係兩端係用柴油機車，中間係用車廂嗰種形式嘅。但 Tri-Rail 佢係用嘅係 BBL 36PH 同埋 F40PH3C 嘅柴油機車加現代 Roton 列車組，同時佢哋個總站亦都係有區別嘅。Tri-Rail 總站係 Mangonia Park，但係 Bright Line 總站係 Tampa 站。我哋而家睇下第三條線路，就係紐倫堡到韋爾士堡嘅呢個線路，呢個地圖。我哋而家望下佢嗰個地圖先，佢係屬於 IE10同埋 S6嘅呢個線路。咁佢有咩車？佢係有442、412，仲有440同埋41193。咁但係咧412亦即係 IC4咧，佢係需要額外購買嘅。咁喺紐倫堡咧，我哋係可以通過線路換嘅方式去到 Newbury to Ingliston 嘅呢個線路圖。我哋而家睇下佢嗰個線路嘅具體嘅係點樣走向嘅。咁正如你所見呢個就係紐倫堡嘅佢嘅火車站啦。佢會經過 Firth、Holborn Off， 跟住 Neustadt、Aych、Bahnhof。其中 S6嘅總站亦即係喺 Neustadt、Aych、Bahnhof 呢一度。咁呢度亦都係 IE81去呢度，係從呢度出發嘅。
Neustadt Eisenbahnhof 出發，去到 Steinisch、B. Rotenburg、Olding Townburg。呢個就係S8，唔係 RE81從呢度出發去到Neustadt Eisenbahnhof 呢度。咁沿住呢條線一直行，佢就可以到達 Würzburg，亦都係我哋呢個地圖嘅終點。咁其中呢個紅色呢橛咧，佢係可以上到200嘅，即係話係屬於有 PZB 同埋 LZB 共存嘅呢一個路段。咁我哋而家講完晒3條比較主要嘅線路，我哋而家就講下其他啲。由於佢嗰個 DLC 比較多，我哋剩低就會揀幾條比較重點嘅 DLC。咁首先第一個就熟悉嘅 Tademy Line 啦。咁事實上咧，佢喺 Train Sim One 入邊已經出現咗喺每個月嘅開發線路圖入邊嘅，但係一直到 Train Sim One Five 就話要發布，但係到而家Train Sim One Five 1年過去啦已經，佢都係冇佢嘅份嘅。咁最後本來話喺今年7月30號就話發布，但係由於性能原因，最終推遲到係9月29號發布嘅，比原價推遲咗接近差唔多2個月時間嘅。嗯，咁我哋睇下佢嗰個線路圖先啊。呢個就我哋嘅 Tademy 站啦，咁佢係從 Tademy 一直去到 Aizu Wakamasum 嘅呢個站。咁其實咧 Tademy 站並唔係佢呢個 Tademy Line 嘅呢個終點站，實際上佢係應該去到 Koit 就中文應該叫做小出站嗌做啊。咁佢係用咩車？佢呢條線 Tademy Line 係用Kiho 40系列嘅內燃動車組。雖然呢批車咧喺2020年嘅7月份已經全部退役晒啦。佢而家用嘅係 KHE 120同埋 KHE 110系列嘅列車。我哋睇下佢嗰個究竟點樣行嘅。佢從 Tademy 出發之後，會經過Aizu、Kawaguchi、Aizu Yenezu、Aizu Takada，最後到達 Aizu Wakamatsu 站。咁第二條線咧就係呢個 Birmingham 到 Shrewsbury，佢係屬於 West Midland Railway 嘅。雖然咧目前我哋大概係唔知道佢係會配備咩列車嘅，但我哋都可以係估一估佢。佢大概咧係會採用應該係 Class 196嘅呢個車，因為而家已經呢條線就係用佢呢個車嚟跑嘅。我哋睇下佢點樣行啊！佢從 Birmingham 出發之後，會應該係走呢邊經過Darlaston。最後經過 Wolverhampton，沿住呢邊經過 Oxley Depot。Oxley Depot 係屬於Avanti West Coast 嘅呢個車庫，入邊有可以停390、807同埋805，跟住一直去到經過呢邊去到 Shrewsbury。Shrewsbury 咧亦都會有Transport for Wales 嘅列車喺嗰邊停靠嘅。咁第三條就係嚟自我哋嘅 Great Western Railway 嘅 Par 到 Newquay。我哋亦都係先睇下佢究竟點樣行嘅先。嗱，咁從佢係 Par 出發之後，佢經過呢個 Boogle 站，咁一直行，最後去到 Newquay。而家現實中佢用嘅列車係 Class 嘅150。咁至於遊戲入邊，我覺得應該都係差唔多，都係應該用150嘅，唔排除呢個可能性。咁喺呢個 Par 站，我哋係可以見到Great Western Railway 佢嘅88系列同埋802系列嘅列車，以及 Cross Country 嘅220同埋221系列嘅列車。係來返於 Penzance 到Paddington 或者 Edinburgh 咁樣。第四條咧就睇下我哋嘅Newjay Transit 嘅 Bergen Branch，佢咧係從Hoboken 出發嘅，前往 Sutton 或者 Whitewick。咁 Sutton 到 Port Jervis 佢係由大都會北方呢度租賃嘅。我哋而家睇下點樣行啊！嗱，佢從呢度Hoboken 出發之後會咁樣行，經過 Secaucus Junction，跟住沿住側線咁樣過。跟住會經過呢個Garfield，跟住Whitewick，最後到達呢個 Sutton 站。
佢用嘅列車係現實中用嘅係 F40PH3C、GP40PH2、ALP45DP 同埋 PL42AC。礦底車用嘅係 Comet V 呢個型號嘅列車。咁第五條就係嚟自我哋嘅荷蘭嘅 Amsterdam 到 Den Haag 呢個線路圖。佢係經過咗，睇下先，我哋先睇下佢嗰個線路點樣行先啦。嗱，佢從 Den Haag 出發會經過呢個 Woolston，跟住會再去 Halen，跟住同埋 Amsterdam，一個叫做 Stock 啲係咪啊？最後去到 Amsterdam Central。佢而家用緊咩車？暫時我未去搜集更多資料，但係應該同現實中差唔多嘅。我哋睇第六條啦。第六條就係翻去英國啦。係我哋嘅 Sheerness Branch 係 South Eastern Railway，即係東南鐵路嘅呢個線路圖。佢係從呢個 Sittingbourne 出發嘅，跟住經過 Camsley、Swale、Queensborough，最後就達 Sheerness on Sea。佢係用466嘅呢個列車，佢呢個就係佢具體嘅走向。咁仲有一個咧，可以發現嘅係叫做有 East Coast Main Line King Cross 呢樣嘢。King 咁既然佢雖然冇透露太多信息，但係我哋都唔可以排除佢會即係會呢個地圖出現 Great Northern 嘅列車。咁至於後邊嘅 Great Western Railway 嘅 Class 387，由於線路圖中目前未有一個大西快線未有一個電氣化嘅地圖俾我哋，亦即係換句話講，可能以後會出一個專門有電氣化嘅呢個地圖大西快線地圖俾我哋去玩。咁上邊呢個Lisbon 呢個里斯本葡萄牙嘅呢個咧，佢就係大概係咁樣嘅。我可以俾你哋睇下佢嗰個具體嘅地圖係點樣走嘅。嗯，佢大概喺度出發，呢度就係Lisbon 里斯本度出發，佢就咁行。呢個地圖佢用嘅列車好似係360輪水，應該係。佢係有具體嘅葡萄牙廣播，呢個已經係明確咗嘅。至於後邊另外呢兩條Carlisle 到 Whitehaven 同埋 Heidelberg，仲有呢個 Hayden Branch，呢三條咧，我個人暫時唔係好感興趣，亦即係暫時唔會去講住先。